元旦，李姨將晶晶前一日留低嘅毛毛蟲帶返俾晶晶。新年快樂！晶晶，你將毛毛蟲留咗喺我屋企呀？多謝姨姨。毛毛蟲，我以後一定會好好照顧你㗎。晶晶，你識得愛護自己嘅嘢，你真係大個啦！大家新年快樂！大家新年快樂！晶晶請媽媽帶佢去探婆婆，佢想喺新年嘅第一日祝婆婆新年快樂。佢哋喺大廈管理處遇到管理員，晶晶主動上前打招呼，媽媽就讚晶晶識得關懷其他人。叔叔，新年快樂！新年快樂！